我就攞 part 做咯。好，跟住你可以開始講，我而家錄咗啦已經。咁你講啲咩啊？你講啦嚇，係啊。呢部係 MA 啦，咁而家咧就係講緊 control 緊一個成個 lighting system 啦。咁而家我哋就選擇咗一個 part 啦。咁我哋可以用去控制一啲行一啲 effect 啊類嘅嘢啦，咁樣可能類似係點樣？類似係咁樣顏色嘅嘢。你講埋你rig 燈嗰啲，即係一陣你要做啲。咁我陣間要錄 Q 啦，去幫我組去錄翻嗰啲 light Q 啦，咁劇本。咁佢哋而家就喺度幫我 set 緊一啲 practical 嘅燈。好，就咁1分鐘啱。